你講辟邪，知唔知呢？我哋身體啦，物質入邊都有銅、鐵等嘅特質。咁我哋講銅先啦。嗱，銅呢，呢個係天地間嘅物質嘅能量嚟嘅，係一個好科學嘅舉例嗰個狀態。原來銅呢有抗發炎、產生能量自由基嘅一個 function，可以轉化一啲物質啦，導入氧氣啦。呢啲咁嘅特質係代表啲咩？代表生氣勃勃，就已經係辟邪嘅功效。有人有邪氣或者事物有邪氣，係會陰陰濕濕，將嗰啲濕氣困住，係一啲環境或者地方吸引一啲陰陰濕濕嘅能量。簡單咧嚟講呢，就係一啲蛇蟲鼠蟻嘅能量，蛇蟲鼠蟻嘅能量亦都代表一啲小人各樣嘢嘅能量。仲有我講食嘅，呢啲係食嘅銅嘅物質。有啲你亦都可以代表一啲唔係食嘅物質都有咁嘅功效嘅。對於神經嚟講咧，佢可以傳導嘅物質啦，即係我哋人身體咧，其實係唔同嘅電子點嚟嘅。咁咧都要咧打通佢之後咧，才可以接收更加多嘅能量。多巴胺啦，多巴胺係快樂嘅能量。我講過啦，一啲辟邪最好咧，其實係個能量要流動啦，要開心啦，要開放啦，要好有活力，好有動力，增強免疫能力。係咪冇諗過銅係咁多功能咧？缺銅咧，其實咧就缺咗修復自身嘅一啲免疫系統嘅能力，就缺乏開心嘅能力。你諗下係幾咁緊要？我哋辟邪啦，啲師傅辟邪啦，係用一啲所謂嘅五帝錢。五帝錢啦係有段古嘅，好大段古嘅。我哋華人古華夏文化有幾千年歷史，用嘅每一個技法其實都有佢嗰個歷史喺度。我哋咧而家至今啦都有用一啲銅質啦，咁去做一啲鑄幣嘅一啲功效嘅。我曾經都講過一啲香港嘅錢幣，97年之前絕對係要 keep，因為嗰啲係使用白銅嘅一啲物質。咁往後我哋再講呢樣嘢。咁今次啦，我就講一個五帝錢。五帝錢咧，其實咧係一個宋朝嘅年代鑄造嘅幣嚟嘅。呢個咧，嗰個幣咧係外圓內方，其實係代表佢哋嗰陣時嘅意識形態，做人嘅取向係啦。嗰時嗰啲人敬畏天地，三種能量係連成一線嘅，對呢個人神鬼係非常敬畏，所以咧佢哋得道庇佑係正常不過嘅事嚟嘅。咁咧呢個外圓內方咧，之前講過啦，係代表佢哋做人準則咯，係啦。咁我講點解啦？咁方啦，外圓內方係指一個人有自己嘅主張，唔俾呢個外人所迷惑、所主導嘅。古代人嘅象徵意義啦，我哋一定要記住。圓啦係處世之道，圓滑係啦，識時務者為俊傑。做事咧咁就要變通嘅。咁相反，一個人過於圓滑狡猾啦，做事冇原則啦，兩頭擺啦，咁就都係一個唔得嘅做人方式。咁咧呢個咁嘅意識形態，代表我哋錢幣係流通住。咁就形成一個180年嘅盛世。嗰時兩宋咧係極少宦官乾淨嘅。極少宦官乾淨代表啲咩啊？代表咧資源同埋經濟非常之蓬勃，係直情蓬勃到啦，唔需要有一啲宦官乾淨。對比起而家，咁當然係唔同啦。頭先講一啲做人嘅道理，其實因為嗰兩宋嘅年代做人嘅道理十分之正確，就算有宦官，佢都識點樣去應對，同時間有呢個神明嘅庇佑，係啦。神明咧係一個人啦，要擁有一個正確嘅價值觀啦，佢先會保佑你嘅。所以咧，啲人話成日想神明庇佑。咁你學似兩宋嘅年代去學點樣做人啦，咁樣相傳
嗰啲人咧，點解用銅錢去辟邪啊？嗱，帶着咁嘅意識形態嘅人咧，生活得非常之好，十分之正氣啊！佢流通咧就充滿咧嗰時嘅年代嘅生命力、陽氣，經由漫遊流動之間嘅能量係超級強。記住，金錢係要流動先最強嘅。五行屬金，嗱講過啦，銅啦其實咧係吸氣場嘅能量係好強嘅，係吸陽氣，係唔會吸陰氣嘅。咁咧嗰時咧，嗰啲人咧係會將嗰啲銅錢咧埋落地下，吸取咧地下嘅能量，同時間銅錢啦又會啦將呢個陽氣能量咧灌注喺個地底之下啦，互相流動去吸收嘅。所以咧，錢咧係應該藏嘅，陽氣係應該藏嘅。嗱，好多人認為啦，我有動力啦係要爆出嚟嘅。係要施展出嚟嘅，但係原來唔係喎。你要施展出嚟嘅同時，你要藏好你嘅氣，係啦。咁呢個我哋容後再講，係啦。咁咧呢啲銅啊，攞嚟做咩？我唔係淨係講錢幣，銅有好多種時勢，我哋用嘅係應該係唔同嘅方法去應對嘅，係啦。咁攞嚟辟邪、鎮壓八邪，喺啲煞重嘅位、陰氣重嘅位，去擺放一啲銅錢，係啦，或者隨身攜帶吸引陽氣都 OK 嘅。好，我哋講住咁多先，下次再見。